喂，Hello，大家好，又翻嚟，我哋講講舊紙堆啦，係咪啊？係啦，咁我哋今集咧就會繼續講我哋呢個風月場中嘅人物。咁喺呢啲咁嘅即係風月場中，除咗有呢啲即係麻花、石花啦，亦都有咩咧？其實亦都有啲喺第二度嚟，亦都有唱歌嘅，佢哋會叫歌姐啦嚇。咁呢個見到歌姐何月好嘅近影，咁歌姐都會登場嘅，因為講唱歌，亦都會講下佢哋嘅樣啊嚇，即係最好就係色藝俱全啦。咁亦都係有啲嚟自咧，我懷疑咧，因為喺度話佢係新蘇教書啊，我懷疑其實教書就係即係講書有唱又講嘅，咁會唔會？教書其實應該係唐朝時候出嚟喎，呢個 term。呢個 term 佢係形容啲有兩個意思，係咪我嘅理解下？一樣就形容啲高級嘅妓女，佢自己叫自己做教書，但係唐朝時候用。係啦，但係蘇州嗰邊佢哋搞彈詞，即係一路講古仔，又有唱下咧，都會叫教書嘅。咁佢呢度話係新蘇教書，我就唔係好肯定，究竟係唔係即係話一啲南來嘅姑娘去唱戲啦？咁我就唔係好肯定嘅。咁但係我都想講，即係有啲唔同嘅娛樂，就唔係淨係得個嫖嘅，嫖得嚟又好多元化嘅咁樣啦嚇。咁啊，跟住咧，大家亦都可以睇下咧。呢啲妓女都有唔同嘅 category 係嘛？係啊，或者妓女以外，其實風月場中仲有好多唔同嘅職業啦。其實係職業嚟噶嘛。咁佢有啲人就又賣藝又賣身，有啲人又賣身。不過賣身我哋好少就咁擺出嚟噶啦，賣身嗰啲就咁。有啲人淨係賣藝，咁或者有啲人譬如淨係唱歌咁樣啦，咁樣即係有啲唔同嘅diversification 咁樣啦嚇。咁另外咧，頭先我哋講過呢個茶花，呢個茶花好多，呢個叫塞雲魚。呢個塞雲魚咧就佢講到一個地方有個茶花咧，就叫做塞雲魚嘅。咁呢個塞雲魚咧係啦，塞雲魚就好塞雲嘅。咁有一日咧就見到個阿伯咁嚟食飯。茶花做乜嘅咧？其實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茶花做乜嘅，就係見到一個茶客嚟食嘢，咁啊自己一個好孤獨咁樣就坐喺一邊陪佢食，係啦，陪佢食。我唔單止斟茶遞水噶喎，佢而家呢個係餵佢食鮑魚，餵佢食鮑魚。話好 juicy 啊！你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咯，餵佢食鮑魚，係啦，跟住咧又幫佢拗背脊，跟住咧又話佢，但係跟住就話佢手震啦，跟住就話唔知點解要鮑魚跌咗落條褲度，即係我係咪其實有其他意思咧？總之唔理啦，就係搞到咧就係一鑊泡咁樣咧，就即係個客又唔高興，咁就去即係嗰個老闆又驚得罪人咁樣啦，即係有啲咁嘅古仔。呢啲古仔我哋從字面睇就係一啲小事啦，但係可能本身即係知道內情嘅人就會笑到碌地，因為佢哋知道其實係咩事發生緊，我哋就唔係好知咁樣啦。咁但係咧我都想，頭先你講個古仔好 rich 喎，係啊嘅意象啊，係啊，嗰啲意象下鮑魚啊，整濕條褲，其實好核突㗎，我想講。係咩？但係又咁，但係你呢啲小步就係呢啲。係都幾搞笑。跟住咧就佢就講啦，然後佢哋好興啦，就係將自己嗰個做緊嘅嘢同外國嘅對比，即係好想第一個做法就外國都係咁噶啦，所以就 justify 自己，或者我哋同佢差唔多啦嚇。咁所以佢而家呢個咧右手邊而家你見到呢個其實係講緊乜咧？佢係講緊咧新大陸嘅茶花，新大陸其實就係閣下嘅地方啊，即係加拿大啊。佢講緊華埠啦，華埠都有茶花嘅。咁咧佢就想講華埠嘅茶花就唔叫茶花嘅，就叫女士嘅。咁即係話對佢哋好尊重咁樣，但係都係即係佢講緊呢啲係其實係喺溫哥華一啲唐人街裏面嘅一啲餐館，佢哋都會請一啲女嘅招待去即係吸引客人。咁咧就唔叫茶花，就叫女士咁樣。咁佢就將佢比較其實人有我有啦，大家都係呢啲即係呢個現代嘅社會啦，就咁樣啊。咁你會見到即係其實都好多好多面向咁樣啦嚇。
咁另外呢個咧就唔係喺華星嘅，我唔記得咗喺邊度嚟嘅。咁我想講一個，但係咧都幾得意，因為我哋講緊其實呢啲咁嘅風月場嘅興起咧，其實係提供咗女性一啲職業嘅選擇啦，本身都係職業嚟嘅，佢哋都係可以因為咁揾到錢啦。如果唔係就只能夠嫁人，冇其他方法噶啦啊！即係張愛玲所講嘅女結婚緣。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想睇下，其實喺啲咁嘅風月場所或者曠而充之一啲公共場所或者娛樂場所嘅一啲女職業、女性嘅職業啦。咁譬如都幾得意嘅，呢個係先師嘅女白畫員陳桂華。咁我哋都係未查到究竟女白畫員做乜，因為我喺上海都有做一啲百貨公司嘅研究，但係唔覺得未見過白畫員呢個 term，你有冇見過啊？冇，不過唔知就有好似似曾相識，又好似似曾相識係啦，因為佢又唔單止講，直情係好似，因為我點解會即係 spot 到咧？因為佢就係好似啲女教書，或者好似呢啲歌姐，或者甚至好似麻花石花咁咧，係登佢幅相出嚟，然後介紹佢個名，話俾你聽佢喺邊度嘅。咁即係話佢嗰個 attraction 係類似嘅，即係佢以一種女性喺一個咁樣嘅公共場所嘅 presence 去吸引人哋啊。如果你去先師咧，嗰個咧嗰個你知唔知啊？新嚟嗰個就係呢個啦咁樣。咁我哋而家當然唔會咁做啦，但係嗰個年代就係一啲比較新興嘅嘢啦嚇，咁就係一個招來嚟嘅。咁啊，即係大家亦都可以留意下啦。好啦，我哋講過啲喺啲風月場中唔同嘅女性職業啦，咁我哋講到咧，佢哋其實呢啲職業咧，令到佢哋自己可以獨立啊，咁佢獨立咗之後，佢哋有佢哋自己嘅諗法啦，或者用而家講法，情慾自主啦，咁我哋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小報咧，佢哋好興咧就講話呢啲即係呢啲妓女啊，中意點咧溫寧啊，個 term 叫溫寧，即係溫仔啊嚇。咁我哋好睇唔起咧，就係話啲揾啲伶人嘅，成日通常都話伶人即係唱戲㗎啦，即係話佢哋冇好結果咁。但係有時咧呢樣嘢有兩面嘅，一面咧就可能呢個係真實嘅嚇，即係唱戲嘅冇個係好嘅，冇真心嘅，亦都係有一種妒忌嘅，或者有種話即係而家係。即係佢哋可以自己有佢自己嘅揀佢哋自己嘅人咁樣啦。咁我哋見到咧，譬如一個例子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啦。佢話講呢啲溫寧嘅現象，咁佢咧就用種有好似係諷刺，但係有一種描述，咁就話啦，自男女嘅平等之説倡，與男子則女子之獵豔者與男子同一咁樣，即係佢話既然男嘅可以獵豔，點解女嘅唔可以獵豔咧？咁佢哋就即係喺度 defend 一啲咁樣嘅所謂溫寧嘅現象啦。咁或者係話咩咧？呢個女嘅伶人啊，佢哋自己嫁人啦，佢哋自己嫁完之後咧，嫁完之後又出走，咁點解出走咧？因為咧原來發現咧呢個男嘅一個小丈夫。佢話其實女子嫁人無非都係貪圖快樂，咁既然係小丈夫啦，咁不如都係走翻出嚟啦。咁就唔係一味話我好慘，咁我就等從良，從咗良就可以上岸啦。咁亦都有啲係覺得我而家係做緊呢一個咁嘅職業，我就享受咁樣。咁當然呢個未必係一個多數，但係我哋都會見到啲咁樣嘅嘅記錄咁樣咯，係啊，唔係，不過我咁樣聽你講，係好得意啊！其實你就算無論係啲妓女係身世可憐又好，或者係囂張跋扈又好，其實全部都冇佢哋自己嘅聲音，即係佢哋全部都係由男人記錄嘅，即係男人嘅角度嚟寫嘅。咁係咯，即係所以你任佢點寫，其實都得㗎，係咪先？係啊，所以譬如我話呢個係佢嘅聲音，但係都係透過人哋嘅手寫出嚟。我哋冇話即係冇話個田野考察啊，訪問下佢啊，你自己咩感受啊，即係就冇呢一個咁樣嘅 record 喺度啦，只能夠係咁樣去推測咯。所以無論係你好悲觀，覺得佢哋好慘啊，只能夠等嫁人從良，又或者話佢哋 enjoy 緊，咁其實都係我哋去 interpret 嘅，冇話佢哋自己去
去講啲乜嘢咯，係啊，或者喺呢啲小報唔覺有咯嚇。不過你講開呢一個咧，我下一集即係或者再下一集咧都會再講，即係譬如即係呢個 discourse 啊，呢個關於由文人寫妓女寫到風花雪月啊，好浪漫淒美啊，到後嚟你嗰啲可憐女啊嗰啲呢個 discourse 嗰個轉變啊，咁其實有個美國學者咧都做過一本研究嘅，咁就係講關於點解會有呢一個大量嘅可憐女嘅呢一個描述妓女嘅情形出現，咁我下集會講，即係稍微提下啦。下次再講啦。咁我哋今集咧就講到差唔多啦。咁我哋記得啦，有機會咧就係subscribe 我哋嘅呢個channel 啦。咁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我哋嘅網站睇睇嘅。咁我哋下一集就翻嚟再同大家再講啦。OK，好啦，拜拜，下次見。見。好，咁我哋而家咧又翻嚟呢一個嘅後續啦。咁咧有個後續咧，就因為我哋好勤力嘅 Cleo 咧，又會揾咗啲新嘅資料。咁佢啲新嘅資料係關於麻花嘅，係咪有啲補充？係啊，其實咧就唔係補充，我自己嘅估計嚟嘅啫。不過我講咗出嚟睇下你同唔同意啦。我頭先咪問咗個好你嘅高見。唔係，我頭先咪問咗好無聊嘅問題嘅，點解油麻地又叫麻花，唔係叫油花嘅？後嚟咧我就去查啲資料啦，咁就發覺咧，原來咧油麻地咧最初咧係叫麻地嘅，就係1870年喺嗰塊碑嗰度咧就見到佢係有寫住係即係麻地呢個地方，而嗰個麻咧就係有草花頭嗰個麻嘅。咁咧嗰啲麻係乜嘢咧？其實就係嗰啲麻纜啊，即係拖住漁船嗰啲麻纜啊。咁呢個地方咧就係漁民即係曬嗰啲麻纜嘅地方嚟嘅。咁好啦，後嚟咧即係5年之後咧，到咗1875年咧，咁咧又改名叫油麻地喎。咁點解咧？因為當時咧就多咗好多經營嗰啲捕魚船嘅桐油啊嘅店鋪啊。咁呢啲桐油咧就其實就係喺桐油樹或者油桐樹啦，其實兩個名都得嘅。榨出嚟嗰啲油咧，就專係愛嚟咧，就係修補嗰啲漁船嘅。咁所以咧，由於呢兩種商店都好多啦，咁於是乎咧，又變咗做油麻地啦。咁咧，油麻地咧，其實咧，即係麻地呢個地方咧，有個雅稱嘅喎，叫做麻地喎。咁麻地幾時出現咧，我就唔知啦。咁其實個地咧，就係意思咧，就係其實即係嗰啲防水壩。咁我唔知呢個麻地係咪因為油麻地係一個即係靠海嘅地方啦，有防水壩，咁所以叫麻地。咁其實咧喺1873年嘅即係嗰個記載咧，個差餉冊裏邊嘅記載咧，其實當時油麻地咧就已經有好多妓院喺度㗎啦。咁所以咧啲人咧又有將呢個麻地咧就叫為即係將油麻地呢一個咁多妓院嘅地方就稱為麻地花國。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可能麻花咧嗰個麻字咧就係咁樣嚟㗎啦。咁都係好得意嘅，我又發現到一樣有趣嘅嘢咧，就係其實咧個麻字咧個正寫咧其實就係冇草花頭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咧唔知點解後嚟咧又變咗加草花頭。總之佢個正字咧就即係個正寫咧就係冇草花頭，除非你係特別指明嗰種植物啦嚇。咁所以唔知係咪咁樣地鐵啦嚇即係呢個油麻地站咧，將個麻字咧就改翻個正寫，就係冇草花頭嘅咁樣。係啦，冇錯，就係咁啦。我估啦嚇，都係應該係咁啦。估下就差唔多噶啦。咁我哋今日嘅補充又到此為止啦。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咁希望你再嚟會聽我哋嘅節目啦。拜拜。拜拜。咁希望。